時戀綜合症，每次見到鏡我就要照一照。呢個係我今日嘅 outfit of the day，又係同一隻鞋啦，同一個袋啦，同一件褸啦。入邊就係一個高質感多啲嘅恤衫，同埋一個運動褲。同埋我嘗試呢個 trip 就多啲唔同嘅髮型、唔同嘅造型啦。咁又係呢一個 scrunchie，一個 scrunchie 走天涯。跟住就ta da ta da ta da ta da。我揾緊邊一度嘅太陽嘅光會好睇啲，因為今日個太陽冇尋日嗰個咁猛，所以去到邊嗰個陰影都好似唔係特別好睇。今日係2025年嘅12月31號，係2025年嘅最後一日，進行呢個倒數嘅階段。我哋喺 Barcelona 嗰度，然後今日嘅行程係頗chill 嘅。我哋首先會去 Coffee Quarters 啦，跟住之後呢，都周圍行下去買嘢啦，到最後會去海灘啦，跟住夜晚我哋就 book 咗一間食日本壽司嘅餐廳去食最後一餐。然後我嘅打算呢，就係會喺超市嗰度買埋提子，因為上年即係2024年嘅倒數，即係31號嘅時候喺香港都會好興食嗰種提子嘅喺倒數嘅嗰1分鐘食12粒提子啦。但係我上年就冇嚟到啦，因為喺香港。但係今年我既然嚟到西班牙，就入鄉隨俗啦，就係咁。報告完畢，我哋睇下呢個 vlog 到最後會帶到我哋去邊度，或者我哋係咪真係跟住行程去行，定係有啲surprise。細佬個面呢就係 miso， 係咪 tonkotsu 啊？即係嗰個肉。你攞呢個呢就係 shoru ramen 啦，即係醬油啦，同埋炸雞啦。跟住媽媽嗰個呢都係 miso 啦，佢嗰就係辣㗎啦。然後爸爸嗰個你嗰個係咩嚟㗎？我個 miso 同細佬一樣。哦，同細佬一模一樣嘅。係啊。睇嚟你嘅口味都好夾。咗粟米嘅。口味好夾啊！好啦，大家食飯。好似影好多風景嘅相，但係因為係每一條街都有佢唔同嘅感覺啊，
而家我哋嚟到海邊啦。頭先喺 Gothic Quarters 嗰度就比較哥德風、比較歐洲嘅建築物，呢度就比較係好 chill，好似海邊嗰啲小鎮咁樣。我講完等於好似冇講到。嗱，呢度有好多遊艇，然後呢度有個 market，食得咁核突嘅，我呢個係花生醬同果醬，我食咗成身都係。我哋沿住條路一路行，一路行，一路行，我哋就嚟到海邊啦。終於到咯。然後而家係黃昏嘅時間，所以喺啲屋度都見到嗰啲好 bling bling 嘅陽光。And then 呢度呢就係好出名嘅網紅，佢係4間，跟住佢斜斜地咁樣，所以我決定要喺呢度打卡。For sure， 呢個係代表我嚟咗 Barcelona 嘅重要打卡位。有陣時舉高咗個相機咧，其實都冇乜嘢要講噶啦，但係就係想儲多啲素材俾自己剪，所以要睇多啲人哋嘅 vlog 去學下喺 vlog 度點樣自言自語。其實我呢個 skill 已經進步咗噶啦，比起第一條 vlog 自己睇翻，但係都仲有進步空間。同埋平時同朋友一齊拍 vlog 咧，即係有啲對答啊，變咗就容易啲去諗或者去好似一個溝通嘅形式去加多一個人，即係個相機個觀眾喺我哋個 conversation 入邊。但係而家我自己一個嘅話就有少少 awkward 咯，喺公眾場所入邊。不過好彩唔係喺香港，如果喺香港就仲尷尬，因為講廣東話人哋聽得明。哇！依家你要食晒12粒㗎，如果唔吉你㗎。Oh my god！你8月跌咗出嚟啊！你快啲。知佢有幾狼狽？帶咗佢10幾年啦，做啲咁嘅嘢喎，走去。成粒塊跌咗落地下度，佢唔瞓啲餓肚屙的嘅。呢個 theory 只會講2樣嘢，第一就係一係你會身體健康要食好多提子，第二就係你會啃死。新年快樂！拜拜！呢個 vlog 就係到此為止。